係自己。點解咧？呢次有冇嚟遊行啊？第一次嚟。第一次嚟啊？係。點解今日會過嚟遊行咧？因為689咧嗰個施政係嚴重咧，係唔得啦。人大80嘅決定咧，亦都係咧一個小圈子嘅選舉，係一個咧有小圈子嘅普選，係絕對唔可以原諒嘅。所以咧，同埋咧，銅鑼灣書店4人失蹤咧，公安咧係冇通報香港㗎。咁但係咧，梁振英咧完全當呢事冇嘢，同埋咧牛頭角呢個嘅迷你倉嘅大火啦。咁梁振英就應該取消個升旗禮啊，同埋一個酒會，但佢冇做到啦。咁你讀咩學校啊？邊個學校？馬鞍山聖若瑟小學。哦，咁今日天氣好熱喎，你係第一次嚟啊？係第一次嚟。係點解係因為要想梁振英落台係嘛？你覺得佢應唔應該落台咧？晨早要落台啦。你今日同你有咩關係咧？你一個學生。嗱，因為咧梁振英咧，佢而家咧，佢整嗰啲咁垃圾嘅選舉咧，雖然佢喺2017年咧3月落台啊，咁但係佢嘅施政咁不滿，成日都趕佢落台先啱噶嘛。咁我同你嚟啊？冇自己一個。自己有啊？係，因為佢哋自己都唔識政治咩嚟嘅，我識少少啦。咁但係梁振英就係一個咧，完全咧係唔得掂嘅一個人，同阿吳克儉一擔嘅又係。哦，所以同你都有關係啊？咁但係咧，梁振英咧一個人咧，呢個係點咧？搞成個香港立亂，一上台仲衰過曾蔭權，曾蔭權貪污啫嘛，都冇其他嘢啦，施政冇咩問題。但係梁振英咧，佢呢啲咧，好似佔領運動咁樣，我話支持嘅政治問題，因政治解決而唔係揾啲警察去解決㗎嘛。啲警察咧就發晒蚊疹啊，佔領。點解你咁叻嘅？琴日周時睇電視啊？係啊。哇，好叻㗎喎 ！OK，好，唔該晒你，唔該。嗱，對於呢位神童咧，我俾嘅一個正面嘅評論咧，就係我都覺得佢幾好嘅，即係有勇氣出嚟講呢啲説話，即係唔係個個小朋友咧都識講呢啲噶嘛，加埋佢好似得11歲啫喎，我就覺得佢幾有勇氣，即係幾威下咧，所以我就而家暫時講，佢係 like 多過 dislike 嘅，即係佢 po 咗上條片上去 YouTube，佢個你如果想睇嘅話，你只要喺 YouTube 搜尋嗰度搜11歲神童，咁就揾到㗎啦。然後我最佩服咧就係咧，佢竟然好笑到咧，記者問佢梁振英應唔應該落台，佢話梗係要落啦，咁即係我覺得佢咧講呢句話咧好好笑啊！有啲人咧就話佢好有勇氣啦，我咧都覺得我都幾佩服佢嘅。佢7·1遊行嗰日係自己親自嚟㗎嘛，咁即係表現到佢佢一定係讀得書多或者睇得新聞多，佢先會講呢啲嘢㗎嘛。如果唔係，佢根本唔識講㗎嘛。嗱，呢個就係我俾嘅正面嘅評論俾佢。係啦，之後就到我對佢嘅一啲唔好嘅評論啦，即係對佢一啲唔滿意㗎。哇！人仔細細學人批評人哋喎，咩應唔應該你覺得？加埋你都未夠班啦，咩？佢仲講咗一句，知唔知係咩啊？佢話佢自己識政治，佢阿媽阿爸都唔識，哇！你好叻咩？你大佬，你今年幾歲啊？11歲喎，你阿爸幾多歲啊？你話佢哋唔識政治，你真係啊！加埋佢應該尊重一下我哋嘅梁振英特首。
佢講呢句嘢咧，嚴重影響佢哋嘅，嚴重影響梁振英先生，即係好，即係好批評性啊，即係好諷刺佢，所以我覺得呢個人其實即係呢個所謂嘅神童啊，都唔係幾好嘅，太老積啊。咁係啦，咁就希望大家即係就冇有樣學樣啦，冇好似佢咁啦。